等，加上頭先咧去咗影日落啊，跟住送完份外賣啦，跟住個平台係俾咗張單嚟，就俾多一張單嚟啦。呢張單就有奧海城啊，海城二期西邊，哇近單嚟喎，許樹即係橡樹街，即係櫻桃大廈，個價單近單就冇所謂啦，25.9係咪先？個平台就要我8點30分，即係8點半送到過去，8點半送到過去。我而家喂老虎蟹都行咗過邊餐廳先，係啦。個客原來嗌淡仔，係啦，嗌淡仔，2分鐘行到餐廳，2分鐘行到餐廳。而家有少時間，即係講下啲新聞時事先。上個禮拜五咧，支聯會案係支聯嗰個判決嘅，係啊。跟住有位女士咧，着住件日文衫，日文字句嘅衫，唔知咩字句嘅衫咯。跟住咧俾啲警方煞有介事咁拉咗啦，就警方就話佢咩嘢最有煽動意圖嘅衫，最有煽動意圖嘅衫同埋公眾地方行為不檢。但係其實我想同大家講係咧，公眾地方行為不檢咧，其實係萬能 key 嚟嘅，好容易踩得入嘅。即係只要你喺街咧大聲同人嗌交講粗口咧，跟住咧有人報警，跟住警方嚟到，你繼續講粗口咧，咁都可以構成呢個公眾地方行為不檢，係啊，都可以構成一個公眾地方行為不檢嘅。因為呢條嘢咧就好容易告得入嘅，但係個問題就係呢個控罪咧就好少會用喺啲古惑仔啊，即係用喺啲古惑仔啊，用喺其他市民身上。呢條控罪咧多數都係用喺點講咧？用喺啲即係嗰啲反政府嗰啲人啊，即係唔中意政府嗰啲人身上。嗱，佢唔中意用喺啲唔中意政府啲人身上咧，就容易入罪啊嘛。係啊，上到庭咧，你好難辯解嘅。唔講住，有一度都鋪頭到店，睇下有冇得拎先。哇！屌你仆街，3碗嘢，哇！3碗嘢你個價得咁低喎，哇！睇下有冇得拎先。5981，係，唔該。我屌你3碗嘢2袋咁多，唉，好鬼憎呢啲嘢嘅，好憎啲米線嗰啲，最憎就係送米線嗰啲。真係三碗米線2大袋，三碗屌好撚死人啊！大佬價單又唔係特高喎，但係唔緊要啦，睇下先，係啦，呢邊行錯路，講翻西九嗰單嘢先。即係佢嗰個公眾地方行為不檢嗰條控罪咧，就好難會咩嘅，你好難抗辯，因為你只你喺街度咧大嗌講粗口，係啦，係咁講粗口，跟住令到其他市民不安咧，就可以構成一個公眾地方行為不檢，係啊。但係頭先講過啦，呢條控罪咧就好少會攞嚟控告其他普通。黑社會啊，古惑仔都好少嘅，係啊，佢非法集結都好少告古惑仔啦，多數都係告即係反政府嗰啲咯，唔中意政府嗰啲人咯，係啊，但係好耐未見過有呢條控罪㗎啦，其實點解好耐未見過咧？都好簡單嘅，就係因為咩咧？因為19年之後咧就好少見到嘅，呢條控罪就好少見到警方攞嚟控告市民。但係嗰個女士咧，嗰件衫咧印有日文字句咧，咁其實個強傷點就係個日文字句有冇煽動意圖咧？其實應該係冇嘅，因為
除非你真係個警員真係識日文啦，係咪先？個警員真係識日文啦，仲有個警員用 Google Translate 即係翻譯翻個件衫個日文出嚟，第個意思係同煽動有關咧，就大波波嘅。但係我覺得應該唔係嘅，應該普通上即係啲街邊嗰啲衫，即係嗰啲公仔衫啊，有啲日文字句有啲衫嗰啲嚟嘅。因為好多市民都着嘅，嗰啲衫好多市民都着。譬如我自己好都有着㗎，但係我唔係着日文㗎嘛，着英文㗎嘛，係啊。譬如我着嗰啲跑步嗰啲衫，唔係啊，我喺西九行過西九送外賣行過西九嘅。咁佢又話我着有煽動意圖啲衫㗎喎，例如831咁我着住跑步嗰啲衫，咁我行過呢個旺角警署附近，咁警方又話我有着有煽動意圖啲衫㗎喎，咁我啲跑步嗰啲衫入邊有字句㗎嘛，係啊，真係有字句喎，有啲係要堅持嘅，唔好放棄嘅，跑步啊嘛，大佬係咪先？跑馬拉松嗰啲不嬲都有人以啲鼓勵字句，鼓勵啲跑友咧唔好放棄啊嘛，就係到終點啊嘛。咁啊，嗰啲又叫做煽動意圖嘅。哇，咁真係好大鑊喎。咁你應該政府咧，警方應該控告。如果真係警方真係拉我咧，真係控告我咧，咁你應該控告嗰個舉辦跑步比賽嗰個公司啊，或者嗰個咩啊嘛，嗰個跑會啊嘛。你唔係控告我啊嘛，大佬，我就係 join 嗰個跑步比賽，而個跑步比賽係贈送嗰件衫，咁我唔想浪費，都係着件衫出街噶啦，啱嘛？係啊，因為跑步啲衫咧快乾嘅，送外賣係最好嘅呢樣嘢，係攞嚟着嚟送外賣最好，因為起碼會令到件衫咧個身體咧流啲汗係快啲冇晒咧，快啲乾，係啊。雖然會臭啲，但係快乾嘅先至快乾。仲有3分鐘到目的地，3分鐘到目的地。今次真係中招啊！中個結塔塔嘅招，大佬。你3碗米線2大袋，收到大佬使唔使2大袋，大佬？係咪先？哇，重過閪咁嘅。唔講住，係咪講個西九先？嗰個女士咧？呢單嘢就好少傳媒報嘅，網媒都好少報嘅。我記得好似淨係得雜誌社報咗啫，係啦。星島明報啊嗰啲都冇報嘅，因為呢啲報嚟冇鬼用，報嚟都冇鬼用，因為唔值得報啊。因為可能啲主流傳媒覺得唔值得報啊，大佬而家係咪先？咁我自己係有2個睇法嘅，嗰啲明知呢啲場合一定多警方㗎啦，咁你咪着啲純色嗰啲咯，冇字句嗰啲衫出現咯。你都係想撐支聯會嗰啲人啫，係咪先？你咪着啲純色嗰啲咯，係咪先？喂，警方叫你件衫反轉嚟着，你咪反轉嚟着咯，係咪先？啱唔啱啊？咁我哋係自己申請俾警方拉，俾警方告㗎嘛，係咪先？喂，警方拉你同告你係唔使成本㗎，你係要成本㗎。點解你要成本啊？因為你坐監已經成本㗎啦。你坐監一個人坐監，你要幾多人同你受罪？幾多人同你受罪？起碼冚家同你受罪。即係如果你有仔女咧，仔女一齊同你受罪。老公仔女同你一齊受罪㗎嘛？到冇得定。而家上，終於送完法外嘛？睇下先，幾點鐘送到上嚟？8點24分送到上去，比平台快6分鐘，咁多繼續。真係無謂真係送頭啊嘛，係咪先？無謂真係搏警方拉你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佢話你件衫唔合規格，你咪着反轉件衫嚟着咯，係咪先？咁冇理由你真係咁固執㗎嘛？你一個人坐監，我頭先講咗啦，10幾個人受罪㗎，好似係啊。第一，你仔女又可能會受罪，冇人照顧仔女的話，你有仔女的話，冇人照顧仔女。咁你有老公的話，你老公又要請假去探你，又係受罪。你屋企人，你阿爸阿媽又係受罪。
擔心你噶嘛，係咪先？喂，唔係坐監唔係好光榮嘅事，坐監唔係一個有好容易有私嘅事。我話覺得坐監唔係一個光榮嘅事，坐監唔會令到你人生更加精彩添。你坐監會令到你，喂，出到嚟好多嘢做唔到嘅你起碼你想揾翻啲好嘅工你都揾唔到嘅，你做唔到嘅，因為而家有啲你知啦，有啲公司歧視在囚人士噶嘛，有歧視你犯過嗰啲國安法犯暴動講法暴動嗰啲咧，更加難請你。係啊，所以都唔明嘅，心諗呢啲環境，喂，你去撐唔緊要，我覺得你去撐唔緊要，但係你冇理由自己咁居居咁就係申請俾人拉噶嘛，除非你真係老人家一把年紀又唔使做嘢嗰啲，咁你又覺得喂，我又唔使做嘢，我又冇嘢人要養，係咪先？拆一條交一條，係咪先？坐監咪坐監咯，你又除非你係嗰啲咯，但係唔係嘛？後生仔女做咩要送頭咧？係咪先？有人擔心有啲朋友屋企人仔女擔心你，係咪先？無謂啦，唔講啦，繼續去工，繼續去